你睇下呢粒正到爆嘅流心蛋，再睇埋呢份牛肉撈麵。呢度係澳門嘅百樂門粉麵店，喺拱北口岸行過嚟都係10零分鐘。咁我哋就睇下佢抵唔抵食先啦。鋪頭入邊嘅陳設啊、裝修啊都好簡約，一睇就係好地道本地人嚟嘅餐廳。再睇埋佢哋份價錢啦，一碗麵20-30蚊，咁同香港對比又真係平唔少嘅。一拎起份 menu 你就睇下鍾意食咩麵啦，然後加咩菜啦，最尾就揀醬汁。咁溫馨提示啦，雙汁係佢哋嘅招牌醬汁嚟嘅。可能又或者係啦，呢排飲太多可樂，所以喺剪片嘅時候發現自己係肥咗啲啦，所以大家都係盡量唔好飲太多可樂啦。大家再留心啲睇嘅話，會見到啦，門口有個着住黑色背心嘅大隻仔哥哥，好努力咁整緊麵啦。咁就第一份撈出嚟啦，呢份係油麵嚟嘅，跟住有腸仔啦、太陽蛋啦，同埋呢個豬扒。第二份都係油麵啦，搭配嘅係牛肉同埋雙汁，雙汁嘅即係頭先我哋講嘅牛腩汁加呢個咖喱汁。咁試咗一輪之後，好客觀地講一句啦，咁無論啲麵啊、加配菜啊定還是醬汁啦，都啱啱入味嘅，都幾迎合我哋廣東人嘅口味。咁如果滿分係100分嘅話，我諗我會俾到85分。再俾埋個貼士大家啦，咁既然嚟到澳門玩嘅話，就盡量唔好喺每間商店度食太多嘢，因為你一路行會一路發現有更多嘢食。